大家好，咁啊嚟到高達講歷史啊，秦始皇篇嘅第6集啊，咁啊上次臨尾嘅時候咧，喺聽眾就話係咪飲醉咗啊？你明明就話即係韓趙魏楚燕齊，咁啊點解又話對付趙國先咧？咁啊冇飲醉嘅，其實咧第一件事，因為咧其實秦王政啊，首先選擇攻擊目標咧，其實係韓國啊，因為韓國嘅實力咧喺6國裏面咧係最弱嘅，但係問題就係韓國咧又未差到不堪一擊，而且咧韓趙魏三國咧係唇齒相依嘅，始終佢哋都係同宗嚟嘅，都係以前喺晉國出嚟嘅。咁其實嬴政都好擔心咧，係呢個對韓國啊發動毀滅性嘅攻擊嘅時候咧，趙國都仲會援助佢，而趙國戰鬥力強嘅話，即係趙武靈王胡服騎射啊嘛。咁所以咧喺滅韓之前咧，一定要好大幅去削弱趙國嘅戰鬥能力。咁喺秦王政11年啊，呢、一個趙國嘅將領啊，叫做龐桓，就率領主力咧係北上攻打燕國。咁其實佢哋嗰個趙國當時嘅諗法咧，就係要逼呢個燕國一齊進攻秦國嘅。但係即係今時今日用翻我哋現代人角度睇起上呢個當然係蠢到加01嘅諗法嚟啦。即係其實即係秦滅6國已經係睇起上嚟係無可挽回嘅趨勢嚟㗎啦！你仲即係自己喺度攻伐，咁其實係即係自掘墳墓啦，坦白講。咁嬴政都好聰明啊，趁住趙國同燕國開戰咧，佢以救援燕國為由啊，即係秦國去救燕國，呢個係咪好笑嘅呢個藉口？就派咗王翦啦、桓騎啦，同埋一個叫楊端和嘅將軍啊，率軍兩路嘅攻打趙國。咁啊，呢個就係秦滅6國嘅戰爭嘅序幕嚟㗎啦。咁當時嗱，趙軍咧就係去到趙同埋燕嘅邊境一個叫做卓梁嘅地方嘅。咁王翦咧就打咗趙國嘅上黨啊，上黨郡呢個如果你有打三國志咧，應該知喺邊度㗎啦。咁咧趙軍咧就攻取咗燕國嘅個離嘅地方嘅時候咧，王翦咧又攻克咗趙國嘅一個叫做於虞同埋遼陽嘅6座城池嘅。咁王翦咧就用咗18日嘅時間，咁咧佢咧就話叫軍中啊俸祿唔夠100石嘅啲官仔咧就翻屋企，每10個人當中咧揀2個人留喺軍隊裏面，即係要徵兵制啦。當趙軍咧繼續攻打燕國嘅陽城嘅時候咧，呢個桓騎啊就已經係攻克咗趙國嘅鄴，咁呢個係大城嚟㗎。如果你有打三國志，你就知即係鄴係緊要喎，同埋安陽。咁龐桓喂嗰陣時啲即係冇 internet 㗎嘛，咁啲資訊就唔係咁流通嘅。喂，呢個龐桓都係大鑊，然後後面有隊秦國嘅兵殺緊上嚟嘅，就南下救援嘅時候咧，呢個秦軍咧已經將漳水嘅流域全部吞併，即係霸晒啲河嘅位置㗎啦。咁咧大家同步行動嘅時候咧，趙國只係攞得翻，即係佢只係攞到北方嘅幾座城池啫，但係咧喺南方就失咗9座城池喎，即係入埋都唔夠輸啊！要踢波嚟講，咁結果就係即係實力大為削弱嘅。咁啊，秦王政13年咧，秦軍咧再度進攻呢個趙國嘅平陽啦、武城啦，殺咗10萬人，大敗趙軍，而且殺死趙國嘅大將添。咁趙國經過秦兵今次嘅攻擊之後咧，就真係國力大衰啦，只能夠退守邯鄲，即係守住個首都嘅啫。咁啊，秦軍就梗係得勢不饒人啦。同年嘅10月啊，咁咧呢個桓騎咧，秦國嘅將軍啊，又帶領秦軍咧係出去上黨，咁深入趙國嘅後方嚟到大破趙軍，攻佔咗赤麗啊、宜安呢啲城池喎。去到秦王政14年就進逼邯鄲啊！呢個趙王遷啊嗱嗱聲叫翻去北邊打匈奴嗰個李牧翻嚟啊！呢個名將啦，咁啊就帶翻部隊南下，將所有嘅兵權交俾李牧，叫佢咧就係去抗擊呢個秦軍啊！咁李牧咧就率領邊防軍啊，就翻嚟救首都嘅，同邯鄲嘅趙軍會合，就喺宜安附近同秦軍對峙嘅。經過激烈嘅戰鬥之後，大敗秦軍啊！呢個李牧係好犀利啊，即係能夠挽狂瀾於既倒啊！咁呢個桓騎咧，只係咧能夠率領少量嘅親兵啊，衝出重圍，翻去秦國。史稱咧就叫肥之戰，其實即係我覺得呢個名係好鬼好笑。
咁啊，趙國咧就攞翻俾秦國佔領嘅土地，咁李牧咧因此咧就被封為呢個武安君喎。咁啊，所以咧一直我都保持呢個睇法，其實即係戰國七雄裏面咧，即係阿達定秦之外咧，就趙嘅戰鬥力咧係最強嘅，呢個受益於趙武靈王當年即係胡服騎射嘅政策啊，即係向匈奴學習，學咗嗰啲游牧民族嘅打法咁樣樣嘅。但係咧就其實咧嬴政雖然就臨尾係輸啦，咁但係咧其實喺呢一次嘅秦趙之戰裏面咧，秦國係得到着數嘅，因為李牧雖然能夠恢復翻部分被秦國所吞併嘅土地，咁但係咧其實佢哋已經再冇能力咧係派軍隊遠征去援助韓國㗎啦。咁秦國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去進攻呢個韓國啦。咁呢個韓國嘅當時嘅王咧就叫韓王安，咁呢條友都醒目㗎。其實喺秦王政14年咧，即係發生晒頭先所講秦趙之戰嗰啲嘢之後咧，佢嗱聲咧向秦國稱臣㗎啦。咁啊到秦王政15年，咁咧就秦軍咧就曾經想再試下可唔可以再打呢個趙國嘅，咁啊派咗2路軍隊，一路去到鄴城，一路去到太原㗎。咁但係結果又遇到李牧。即係咁啊，梗係又撲街啦！咁樣就即係又係退翻去秦國嗰度。咁啊，秦國雖然攻趙國係失敗，但係咧，即係韓國就即係唔使打佢都自己瓜㗎啦。咁呢個秦王政16年咧，咁啊就寫封信去兇呢個韓國，韓國就割咗南陽一帶嘅土地。咁9月嘅時候咧，嬴政係派咗個叫做內史騰嘅人咧，就去呢個韓國接受所獻之地啊，仲受去南陽守之職位。咁啊，並且咧呢個大鑊啦，命令所有秦國國內男子登記年齡，用嚟做咩咧？以征發兵卒徭役，呢個係要發動一個滅國性嘅戰爭啦。去到呢個秦王政17年啊，即係過多1年啊，呢個趙國真係即係非常之唔好彩，大地震又有饑荒，自己都搞唔掂。呢個內史騰咧立即率領呢個秦兵攻打韓國，生擒咗呢個韓王安，韓國咧就此滅亡啦。咁啊，然後咧就將佢嘅國嘅地咧就擺咗去叫做後來嘅潁川郡。如果你有打三國志，應該都知潁川喺邊㗎啦。咁啊呢個係喺中原地帶嘅。秦王嬴政當然唔會就咁消滅咗韓國就滿足啦，因為打機都知啦，呢個趙國即係又大地震又饑荒，呢個消滅趙國嘅大好機會，大舉出兵，命令王翦、楊邊和為將，兵分2路，南北合擊呢個趙都嘅邯鄲啊，趙國首都邯鄲。咁啊，趙國尚可辭嘅咧就係仲有李牧，仲有另一個名將叫司馬相啊，就率兵抵禦，咁兩軍就相持不下啦。咁啊，秦兵咧之前已經屢次敗於趙國㗎啦，今次咧就唔好同你硬拼啦。就揾咗啲間諜去賄賂趙國嘅一個權臣叫郭開啊，呢個好 Q 出名嘅郭開啊。呢個郭開咧就離間呢個李牧同埋趙王。咁啊，郭開咧就向趙王進言喎，話喂，李牧、司馬相嗰條友想作反嘅喎。咁呢個趙王咧就派咗個叫做趙沖同埋齊國出身嘅將領叫做顏遂，就取代李牧為將。喂，李牧你都黐線大佬，即係打緊咁緊要嘅仗，你嚟取代我啊，大佬，咁佢就唔肯趕咗佢嗰個 replacement 嗰條友走，咁咪呢個趙王就更加相信呢個李牧係謀反㗎嘛，於是就揾人夜晚偷偷地走入去軍營度，一嘢就捉咗呢個李牧，即刻斬首。咁司馬相咧就好啲，即係佢就即係免去將軍之位嘅啊，唔使死。好啦，秦王政19年，秦國嘅王翦攻破趙軍，咁當然將嗰2個嚟取代嘅庸才，一趙沖就殺死，顏遂就俘虜，佔領咗邯鄲。呢個趙王亦都係即係被俘虜，趙國就咁樣滅亡啦。咁有個趙嘅公子嘅就叫做趙公子嘉啊，就喺邯鄲俾人攻佔之後咧，就率領住佢嘅宗族幾百人啊，去到一個叫做代嘅地方嗰度，就收拾殘局，自立就叫做代王。咁咧就
join 埋呢個即係佢哋以前嘅仇人嘅燕，即係呢個時候都冇辦法，即係一定要即係揾人投靠啦。就 join 埋呢個燕國嘅軍隊。咁啊，秦國咧就駐紮咗喺中山準備咧攻打呢個燕國。呢個中山梗係唔係我哋廣東呢個中山啦，即係有個中山國嘅嗰陣時係仲有一個小國家叫中山國嘅。好啦，王翦攻戰邯鄲，就即係嬴政個人即係嗰種殘暴咧，就開始喺度顯露出嚟啦。呢個嬴政細個，如果大家有即係一路有聽節目啦，即係呢個嬴政細個喺邯鄲長大噶嘛。屌你一打翻入邯鄲嗰度，即係仲有仇報仇，揾翻晒當日喺趙國嗰度恰佢嗰啲人啊，同埋恰佢阿媽嗰啲人啊，冚唪唥拖出嚟，全部咧挖個坑埋咗落去。呢個係咪得人驚啊？所以大家做人咧都係即係要即係對人都要和氣啲啊，唔好成日藐人哋，因為你唔知道人哋係咪即係咩王子啊、咩貴族咁，但係咧第日翻嚟揾你尋仇大劑係嘛？所以即係以和為貴啊！好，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先，咁啊下一集咧就呢度依家就講到即係呢個韓同埋趙都俾佢滅咗啦。咁下晝就講個滅魏國之戰，同埋咧係有一單嘢咧就係即係亦都歷史上係比較少人知曉嘅，呢度高達都講一講，就係呢個新鄭蘇亂啊！咁好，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